我而家咧就喺個蒸餾廠嘅下面啦，咁跟住咧就準備咧入樽呢一個嘅 Douglas Fir 嘅道格拉斯冷杉啦。咁咧我哋每一個嘅參加者咧都會有一個5ml 嘅 bottle 啦。咁咧呢個容器咧就係頭先咧今朝蒸餾嘅道格拉斯嘅冷杉啦。咁我哋先入樽啦，咁樣。咁咧，今次咧其實咧就係好特別嘅，因為咧我哋以往嘅冬季收割咧都係收割呢一個嘅 Balsam Fir 啦。咁今次咧就係新嘅安排啦，就有個農場嘅即係負責人啦，咁咧佢就揾咗 Young Living 嘅同事啦，就去清理佢嘅即係佢個田啦。佢嘅地啦，咁嗰度咧就係咁啱有道格拉斯嘅冷杉啦。咁然後咧就咁啱咧，其實以前咧我哋嘅 Evergreen Essence 啦，咁就係有呢一個嘅 mix，即係一個唔同嘅樹混合而成，然之後蒸餾咧變成 Evergreen Essence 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好受歡迎啦，咁Young Living 咧係為咗要喺其他嘅國家去賣呢一個嘅 Evergreen Essence 咧，咁所以咧佢哋係要清楚知道每一個嘅樹木嘅品種嘅percentage 係有啲乜嘢喺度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嘅道格拉斯冷杉咧，其實咧就係 Evergreen Essence 其中一個嘅成分啦。咁今次咧亦都係呢一個蒸餾廠咧第一次蒸餾嘅道格拉斯冷杉嚟嘅。咁而我咧都好榮幸咧係可以咧係其中一個嘅見證嘅人啦。咁所以咧嚟緊喺如果香港咧有得賣呢一個嘅 Evergreen Essence 咧，就係我哋今次咧蒸餾嘅道格拉斯嘅冷杉啦。咁所以咧都係好興奮。咁入完樽之後咧，佢就可以咧扭實啲啦。咁就有我哋嘅道格拉斯冷杉嘅精油啦。